大家好，我係坤坤啦。咁我今日咧又請咗 Amelia 過嚟。咁咧今日咧就係繼續我哋上一集嘅 topic 啦。上一集嘅 topic 就係講話喺加拿大多倫多呢一邊大學嘅生活係點樣啦。咁而今日咧我哋就繼續應唔應該喺加拿大揀一個有 co-op 嘅一個大學課程啊，定係揀一個冇 co-op 嘅一個大學課程？咁我哋今日就講下呢一個話題啦。好，咁 Amelia 你講下你大學 co-op 係點樣噶啦？因為其實我冇讀過 co-op， 所以我唔知係點樣噶咯。OK， 我個 program 4年噶嘛。咁咧，我個 program 佢個 co-op 咧，佢係咁樣嘅。佢係喺你第2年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去 prepare 啦。佢就已經有好多唔同嘅 job 嘅 listing 咧，佢就已經可以俾你去 apply 噶啦。你喺你 year 2嘅時候，the end of year 2啦。跟住咧，基本上到 year 3或者 year 4咧，佢已經係要你一定要去 take 呢個 co-op 嘅。早㗎啦，原來。係啊，因為佢個 co-op 咧，佢有一個要求嘅，就係你一定要做夠350個鐘。咁350個鐘咧，其實計翻咧，譬如你一日8個鐘啦，咁你一個禮拜翻5日嘅話咧，你都要翻 over 2個月，你先可以儲夠呢350個鐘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學校咧就想你越早去完成 co-op 係越好嘅，因為你2個幾月咧，你等於你就一個 semester 咯喎。你就起碼要 take 一個 semester 去儲夠呢350個鐘啦，跟住你仲要嘥時間去揾咧。所以咧學校咧基本上就喺你 year 2完咗，差唔多 year 2完嘅時候咧，佢已經要你去send out 你啲 resume 啦，跟住你要去揾啦，跟住最好就喺 year 4之前去完成呢個 co-op 啦。full time 嘅2個月先可以達到呢一個咁樣嘅 hours 啊嘛。咁即係你喺一個 sem 裏邊淨係做 co-op？佢可以 part time 同 full time 都得嘅，你只要係夠350個鐘就得㗎啦。佢唔 care 你做幾耐，但係就一定係350個鐘咧就 OK 啦。咁如果例如我一個 semester 全部都係做呢個 co-op 嘅話，咁你嗰個 semester 本身要讀嗰啲必修科，咁你咪要推到下一個 semester 先讀咯。係啊，咁你咪要自己分配下自己啲時間咯。係啊，但係佢係預咗你有一個 semester 係要讀必修科，跟住咧佢又預咗你有一個 semester 嘅有啲時間，你係要嚟做 co-op。咁即係佢其實佢個本身嗰個課程入邊咧，佢已經包括咗有一段空出嚟嘅時間係俾你一定要讀 co-op 嘅。冇錯，因為佢有個 semester 咧，佢譬如佢上一個 semester 佢要你佢要你 take 5個必修，跟住可能 take 多2個選修啦。但係佢今個 semester 咧，佢可能就係要你 take 1到2個必修嘅啫。跟住佢仲有一個咧，就係你個 internship 啦。internship 同 co-op 係咪同一樣嘢就係？係啊，係同一樣嘢嚟嘅。咁但係你個科係要讀2個 co-op 同埋 internship 都要。co-op 或者 internship 揀一個咯。跟住但係就儲夠個 hours 就 OK 啦。冇錯。不過可能每間學校嘅佢嗰個 requirement 都唔同。即係我嗰間學校 R 字頭嘅，咁可能佢個 requirement 係350個鐘，咁可能其他學校咧係300個鐘或者400個鐘，即係個 requirement 可能都唔同咯。係咁嘅，如果咧喺加拿大呢邊啦，一啲企業如果佢肯請一啲 co-op 啦或者 intern 嘅話咧，政府咧佢係會俾你退翻一啲稅嘅，即係一啲 credit 嘅，即係一啲 tax credit 啦。或者係咧，佢會俾翻嗰啲資助你出糧俾嗰個 co-op 嗰個人啦，或者嗰個 intern 嗰個人嘅一啲少少嘅糧嘅。咁所以咧，好多大企業咧，佢都好想請一啲 co-op 啦，或者係請一啲 intern 啦，咁佢就可以幫補下佢哋嘅一個交稅交少啲啦，或者係佢可以請咗佢，但係佢1分錢都可以唔使出咁樣嘅。咁但係咧，通常都係大企業先會嘅啫，細企業就難啲啦。咁所以咧，好多嘅大學，如果你係有 co-op 嘅科目嘅時候咧，嗰啲大學就會自己會同嗰啲大企業咧去溝通啦，然之後可能就會有一啲大家合作嘅關係，咁所以佢就可以例如呢間你喺呢間學校出嚟嘅人我先請，咁再請另外一啲其他學校嘅一啲intern 啊，或者其他學校嘅一啲 co-op 課程嘅一啲學生咁樣嘅。咁你學校有冇呢一方面咁樣嘅 list 啊？
可能有啦，但係我可能係我自己唔知啦。因為我知道 Y 字頭嗰間咧係有嘅，因為我有朋友喺 Y 字頭嗰邊咧就做 co-op 嘅，咁佢哋係有一個 list。咁但係咧，我有聽過佢講啦，即係 Amelia 講咧，就係話唔係學校幫你揾工嘅，係你要自己揾工係。係啊，學校會俾個 list 你咯，即係學校會幫你揾邊啲公司而家係請人嘅，跟住會有個 list 俾你。咁係咪就係嗰個 list 啊？跟住嗰個 list 咧，佢有埋嗰啲 link 啊，有埋嗰啲 titles 啊，有埋嗰啲反正就係好詳細嘅。咁你咧，如果你睇啱邊間公司，跟住你睇啱嗰個 title 嗰啲嘢咧，你直接 click 嗰個 link 咧，咁就係佢哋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 link 啦。哦，即係佢有一個網址俾你，咁你就喺個網址度，佢有晒成個 list 俾你，跟住差唔多咯。有時候係一個 Excel， 就係一個 Excel 嘅 form，Excel 嘅 form， 係有時候係一個 website。係啊，但係佢唔會幫你 apply 咯，即係要你都係佢會揾出嚟俾你 ，OK， 跟住你自己揀。咁揀完之後咧，你自己 apply 過，佢哋唔會幫你 apply 過。咁你自己 apply 之後咧，咁如果你係有 interview 嘅話咧，都係要你自己去準備嘅喎。嚇，係啊，係啊。咁但係佢會唔會話 train 你點樣去 interview 啊嗰啲，定係冇嘅？我哋自生自滅咁。我哋係真係有個 course 咧，係你去揾 internship 之前咧，佢係要 take 嘅一個 course。呢個係一個必修嘅 course 嚟嘅。嗰個 course 咧就係會教你。改你點樣改靚你個 resume 啊，跟住點樣去 interview 啊，跟住我哋咪仲有LinkedIn 嘅，跟住又點樣去 set up 你個 profile 啊，點樣嗰啲嘢，呢啲 course 係有咯。咁你覺得呢個 course 有冇用咧？你覺得呢個 course 對你揾工有冇幫助咧？有少少幫助啦，即係就算即係 interview 嘅時候咧，起碼你係知道有啲咩係最好唔好講嘅。咁你又起碼又已經佢哋幫你 set up 咗你個 profile 啦。所以都係有啲咁多用嘅。咁但係如果譬如啦，我係一個話 interview 勁差，跟住之後佢冇人請我，咁係咪就畢唔到業㗎啦？係㗎，係就畢唔到業㗎啦，直接揾到嗰個 co-op 嘅 job 為止。因為佢嗰個係一個即係必修，比較似一個必修嘅 course 啦。咁你係咁 fail 嘅話，你一定都 pass 唔到㗎嘛。咁但係咧，所以佢有 co-op 同埋 internship 兩種俾你揀咯。我覺得我唔 sure 佢個 co-op 同埋 internship 嗰個 difference 喺邊啦。我都唔係好知道。係咯，但係我知道 internship 咧應該就係自己去揾出面嘅公司，跟住你 pass 咗就 OK 啦。我覺得 co-op 咧可能係學校入邊嘅。本身就係學校入邊嘅合作嘅職位啊，或者係咯合作嘅一啲嘢。咁但係我想問點樣先知道你喺嗰間公司度做啊咁？譬如我舊年揾到internship 嘅時候咧，咁咧我係要先寫一個 application form 嘅，俾我哋program 嘅 administrator。咁咧就話俾佢知。喺個 form 入邊咧，我哋要寫呢間公司名啦，跟住地址啦，跟住係做我嘅 job title 啦，同埋我嘅 responsibilities 係乜嘢啦。跟住咧寫完之後咧，咁我又要 send 俾佢，佢要 approve 咗之後咧，我先可以開始做嘅。如果佢唔 approve 嘅話咧，即係表示我呢個 job 咧係佢哋係我做呢個 job 係冇用嘅，佢哋唔會計我呢個 hours 嘅，因為我哋 program 咧要讀翻要做嘅嘢都係同我哋 program 學嘅嘢有關先，佢先會俾我哋去做。咁關唔關嗰間公司大唔大事啊？定係其實咩公司都得嘅，只要係同你讀嘅嘢有相關就 OK 啦。冇錯。哦，即係就係可以就咁樣。係咯。哦。係咯。咁你覺得難唔難揾呢？即係因為你嗰陣時可能你 Year 3開始揾啦，咁所以咧你嗰陣時其實冇乜經驗噶嘛，一定係你第一份工啦。如果你咁樣嘅話，係啊。咁所以其實難唔難揾呢？算係嗰個時候呢，而且呢咁啱舊年呢有 pandemic 喎。咁其實係好難揾嘅，係超難揾。而且呢，仲有個問題係乜嘢呢？我嗰個時候都仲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即係我係冇任何嘅，我又唔係 PR 啦，又唔係 citizen 啦。咁咧，我嗰個時候我揾工，如果係要做 full time 嘅話咧，我仲要另外再 apply 一個 co-op 嘅 work permit。即係其實係有另外一個你係 student 仲要 apply 一個 co-op work permit？係啊，因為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咧，佢係唔可以俾你 work full time 嘅，佢係有一個
一個 restriction 咧就係你淨係可以 work part time， 而且一個禮拜唔可以超過20個鐘。嚇！好難達到㗎喎，係啊，咁所以咧，所以我嗰個時候咧，因為 co-op 係我個 program 嘅一個 requirement 嚟嘅，咁所以咧我係可以去申請嗰個 co-op 嘅 work permit。咁申請咗 co-op work permit 之後咧，你先可以 work full time。咁咧，所以咧呢個咧其實對我嚟講咧係揾工係更加難嘅，因為咧好多公司咧佢都係佢除咗睇你嗰啲 background 啊之類嗰啲嘢啦，佢有公司咧係真係會問你嗰個 status， 你喺加拿大嘅 status 係乜嘢？咁咧我都有2間公司都係問過我呢個問題嘅，就係我有冇 work permit。咁我同佢哋講咗話我有co-op work permit 之後咧，佢會問咁你個 co-op work permit 嘅expire date 係咩時候啊？即係呢個有效期係幾耐啊？通常幾耐㗎？呢個 co-op work permit 係佢係同你個 study permit 嗰個 expire date 係一樣嘅。譬如果你係2020年畢業嘅話咧，佢淨係俾到你2020年嘅啫。係啊，佢同你個 study permit 上面嗰個時間係一樣嘅。咁但係你嗰個 co-op work permit 係你自己申請定係咩㗎？咁自己申請㗎。自己申請啊？係啊。咁你又要俾一筆錢咁樣啊？自己申請咪要俾嗰個申請嗰個 fee 咯。題外話小 tips， 如果你已經知道自己要讀呢一個 co-op 嘅大學課程嘅話呢，咁你就可以喺申請呢一個學生簽證嘅時候呢，就一齊申請埋呢個 co-op 嘅 visa 嘅。咁樣做嘅話呢，就可以減少一筆嘅申請手續費用啦。咁但係如果平時如果你係 citizenship 嘅話，係唔需要㗎嘛？應該係啊，唔需要㗎。PR 或者 citizen 都唔需要。我 PR 或者 citizen 都唔需要。咁所以咧，如果你喺香港，你嚟呢度係攞 study permit，咁你就要留意呢樣嘢啦。如果佢唔講俾我聽，我都唔知道。原來你仲要攞到個 co-op 嘅一個 visa， 你先可以喺度做嘢。係啊，咁都幾麻煩喎。係啊，嗰個時候所以係好難啦。所以 international student 如果係揾工嘅話係好難嘅，因為好多employer 佢都會睇你個 status。因為佢都唔想就係你做一段時間，跟住你就走。佢可能 expect 你係做完呢個 co-op 之後咧，咁佢覺得你做得好，佢會想你留低。有呢啲情況咯。咁啊係啊，因為如果你係一個 co-op 或者 intern 啦，跟住你做得好，嗰間公司咧大多數啦，其實都係會請你做 full time 嘅。係咯。咁請你做 full time 咧，你一定要有一個sponsor 啦，或者係一個 work permit 嘅。咁當然啦，如果好嘅大公司咧，佢就會願意幫你出錢去俾呢個 work permit， 或者係俾一個 sponsor 你去申請呢個 work permit 啦。咁但係咧，其實好多公司佢都唔想願意出呢筆錢。如果佢可以請到一個普通嘅一個citizenship 啦，或者係上到 PR 嘅話，佢就寧願唔好嘥呢一筆錢啦。咁所以就變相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咧，咁樣諗落去，其實真係比較難啲去揾到一啲工啦咁樣。我諗到咧，我哋學校咧有個我哋做 co-op 咧都可以係 overseas 嘅 co-op。咁爽？係啊，即係你唔使一定要係喺加拿大入邊嘅，你可以係去其他國家做co-op 或者做 internship 嘅。但係咧，佢都係有好多嗰啲 form 啊，佢有好多 form 要俾你填。咁跟住咧，如果你係佢仲有啲job 嘅 listing 咧，佢係同一啲特別係同一啲海外嘅公司做合作嘅。佢就係可以俾你去到嗰個國家同埋嗰間公司去做，跟住佢好似係嗰啲咩visa 嗰啲，要 apply visa 嘅嗰啲所有嘅費用佢都包，學校都包嘅。咁好，學校包埋你？係啊，因為佢嗰啲 program 咧就係同嗰啲有掛鈎關係，應該有合作關係咯。佢就係捧你去出去做，捧你去嗰度做。咁有咩？你記唔記得你都有工資俾嘅？哇！咁你之前記唔記得有咩公司？有邊間海外嘅例如咧？有冇咩？中國有，因為我好記得，中國係有嘅，北京。公司名就唔記得啦。跟住咧，仲有泰國、新加坡、美國都有，係咯。最記得就呢2個。不過呢啲可能好多都係俾本身 local 嘅 student。不過如果係本身自己係香港人嘅話，跟住如果你過到嚟呢邊嘅話，咁梗係喺呢邊做啦。係啊，因為 Canadian experience 係 very important。係啊，
除非你真係揾唔到，喺呢邊真係揾唔到。overseas 嗰啲咧就啱嗰啲 Canadian 過去啦，因為咁佢哋就會傾向啲啊，因為佢有 overseas 嘅 experience， 但係對我哋嚟講就冇乜需要。如果係俾你再揀嘅話，你會唔會揀呢一方面，即係係有 co-op 嘅一個科目咧？如果係未畢業之前嘅我呢，我其實係好後悔嘅，因為嗰個時候呢冇揾到 co-op 啊嘛，冇嗰時揾工嘅時候，即係特別係最尾一年啦，最尾一個 semester 啦，嗰個時候揾工就覺得好難，因為俾人 turn down 咗好多次啦。咁嗰個時候就真係好後悔，點解我要 take co-op？嗰個時候就真係如果我唔 take co-op 咁幾好啦。咁但係而家呢，因為而家我已經畢咗業啦，co-op 都已經做完啦，咁而家都做緊 full time 啦。咁咧，我而家份 full time 咧就係我 co-op 做 co-op 跟住轉 full time 嘅，所以咧而家嘅我咧就會覺得 OK， 我嗰時揀 co-op 都幾好喎，其實即係 push 自己咯，變咗。咁啊係。咁我有一個朋友啦，咁佢係 co-op program 嚟嘅，咁佢咧就好彩，佢就揾到一間大公司。咁其實佢哋有好多成日都會有好多空缺嘅，同埋佢哋已經習慣請呢個 co-op 或者 intern 嘅。咁所以咧，通常嗰啲人咧都會變咗 full time 啦，然之後再慢慢升，再慢慢升咁樣，就會變咗佢哋嘅老員工啦。因為佢哋覺得咧，就係你已經做過 intern 啦，與其 train 一個新嚟嘅人，不如咧就用一個之前已經喺度做過 intern， 已經有一段兩個月又好3個月後嘅一個 training 啦。咁起碼熟悉呢個公司少少啦，同埋起碼知道你嘅業務係點樣嘅。咁所以我明白點解好多公司都會第一請呢一個 co-op 嘅人同 intern 係有呢個政府資助啦。咁第二就係佢可以之後再令到嗰個人成為一個 full time 咁樣嘅。我好建議大家咧，如果你係揾 internship 或者 co-op 嘅時候咧，最好就係揾一啲其實佢係有俾一個最起碼最 minimum 嘅 range 你。咁因為咧，其實我個 professor 成日都講嘅，即係如果你係成日都即係所有嘅學生都揾一啲免費嘅，即係俾嗰啲公司唔係嘅，即係你情我願嘅啫。但係如果佢公司唔俾錢你，跟住你又做佢免費嘅勞工嘅時候咧，你如果個個人都 accept 呢啲咁樣嘅 job 之後咧，呢個市場咧就會越嚟越多呢一類型嘅 job 噶啦。咁變相咧，可能你下一代啊或者之後下年畢業嘅人咧，佢揾嘅工俾錢嘅 internship 或者俾錢嘅 co-op 咧就會越嚟越少啦。咁所以咧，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你係出嚟揾 co-op 或者 internship 嘅話，如果佢冇俾居馬費又好 minimum wage 又好，或者係佢冇俾一啲 free goods 你都好，都唔好 accept 嗰份 job 啦。因為除非你真係趕住要畢業啦，即係你仲有2個月你就要畢業啦，但係你未揾到工嘅話，咁你就算啦，冇辦法啦。咁但係如果正常情況下，我就建議大家唔好嘅。我間學校咧就係冇 co-op 嘅。咁我有冇後悔冇揀 co-op 咧？咁我又覺得冇嘅。咁即係我有後悔咧，就係我冇快啲做 intern 嘅。咁因為咧 co-op 嘅話就係學校會逼你一定要揾一個 intern 同一個 co-op 去做嘛。咁但係咧，如果你係讀普通冇 co-op 嘅大學咧，咁佢就即係你唔會有 credit 喺任何 internship 或者任何嘅 co-op 嘅 position 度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冇喺第1、2年嘅時候咧就做任何 internship。咁我係有後悔呢樣嘢嘅，就係因為我冇盡早揾一個 intern 去做。其實喺加拿大咧，好多大公司如果你係揾一個 full time，即係你已經畢咗業，已經係 undergraduate 嘅話咧，咁通常咧第一份 junior 嘅 job 啦，佢都會問你：請問你有冇加拿大嘅 experience 啊？咁但係我想講，我啱啱畢業，我又唔係 co-op program， 點會有加拿大嘅 experience 啊？跟住咧，如果你揾工即係如果嚟開始而家咁 pandemic time， 咁好難揾工啦。咁如果你係畢咗業，已經過半年或者1年啦，都未揾到第一份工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覺得你，咦，點解你一直都冇揾到工嘅？你大學已經過咗成個大學噶咯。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喺Year 3、Year 4，無論你有冇讀 co-op 都好咧，都做一個 intern 先。你揀唔揀 co-op program 咧，就係睇你自己嘅動力有幾多啦。即係好似我咁，就算我唔揀 co-op 嘅話，我 Year 4都係有做 intern 嘅。咁但係要睇你自己有冇動力咧。如果冇嘅話，其實揀 co-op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因為學校會 push 你一定要去揀一個 co-op 去做一做。咁你之後出到嚟畢咗業之後，條路就可能順啲啦。咁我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咁你哋揀唔揀 co-op 咧，就係你哋自己嘅事啦。咁但係咧，就俾大家知道究竟加拿大 co-op 究竟係點樣噶啦。咁而冇 co-op 嘅人會係點樣啦。咁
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有咩想講咧，都可以喺樓下度講㗎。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